可能當時你哋係咪屋企有鬧交啊嘛，所以咧睇到你嗰個情緒問題咧，就帶咗你去醫院嗰度。唔係情緒問題，係我媽咪叫我去醫院。我情緒冇問題當時。因為你哋同嗰陣時係咪話有鬧交啊嘛？係咪啊？另外一樣嘢咧，另外你咪去到醫院嗰陣時咧，咪住咗5日嘅。咩啊？你頭先講嘛，去到醫院嗰陣時係咪住咗5日啊？去到醫院咩？你去到醫院啊？喺醫院住咗幾耐啊？喺醫院住咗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唔記得咗啦，即係咪即係短時間定係長時間嗰度啊？伊利沙伯醫院住咗5日咯。伊利沙伯之後有冇去其他醫院啊？唔記得咗。唔記得咗啦，係咪啊？咁另外李先生咧，因為我見你嗰個先生寫咗幾封信嚟，即係佢關心你啦，寫咗幾封信嚟問翻我哋呢個情況，所以我哋今次打翻嚟上，其實就再一次解釋翻俾你聽咁嘅情況嘅啫，就係其實係明白。即係希望你明白有陣時，即係我哋差人做一個決定嘅嘢都好艱難嘅，即係有驚發生事，但係如果做咗之後，可能對是但一方面咧，對佢嗰個感受未必會即係難受咯，所以我哋今次想打翻嚟就話翻俾你聽有咁嘅情況。另外，我想 withdraw 我 husband 嗰個我投訴佢嗰個 case 咯。我係啦，呢次係另一樣嘢㗎啦。呢樣嘢嗱，首先咧，我嗰日我都知道咗啊，因為李先生寫親出嚟咧，都寫啦。因為我係被逼㗎，我都唔想咁樣誣衊我先生咯。哦，唔緊要，呢度咧我啱同你處理咗先啦。我先搞清楚，因為咧其實上次帶你去醫院嗰度，其實件事都完咗㗎啦。即係因為你先生寫上嚟，我就再一次打電話嚟話翻俾你聽，嗰個情況係我哋明白咁解嘅啫。係啊，另外係咪你先生話咩醫院係咪收你哋錢嗰度啊？有冇啊？嚇？你或者你問一問你先生，係咪醫院又話收你哋嗰啲日住院費嗰度？即係我理解錯咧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係啦，咁嗰度你哋最後有冇俾到啊？申請緊豁免。係啦，因為咧，我就想解釋翻你聽咧，如果入到醫院咧，我哋警察真係冇辦法去再干涉醫院點樣向你哋治療啊，點樣向你哋收費咧，我哋真係控制。其實我唔需要住醫院㗎，其實。唔係我知，即係醫生個決定，我哋就好難去，即係嗱，你堅決要出院，醫生俾唔俾嘅就真係佢話事咯。即係嗱，你去到醫院，我即刻我唔住，我要離開。咁醫生俾唔俾咧，真係由佢話事。就我哋差人去到醫院咧，就係交咗俾佢去判斷，我哋就冇辦法。即係如果你話去醫院嗰度反映翻，其實你住咗我咁多日，要收我咁多錢，其實唔合理嘅，因為我其實唔係你想住嘛，係佢叫你住啊嘛，係咪？係咪啊？咁其實你可以照反映翻俾佢聽。同埋我聽到你講啦，你都好似同醫院嗰度申請緊個豁免啊，係咪啊？係咯。咁所以其實呢度你睇下繼續發展落去點先啦。所以我今次打嚟嗱，第一樣就講翻呢樣嘢，就話其實個情況而家又係咁樣咯。好啦，嗱呢度咁處理咗啦，係咪？嗱，不如就嗱呢度第一個嗱就處理咗，即係唔係話再要點樣去話再要跟進投訴呢件事。咁而家講翻第二樣嘢啦。要跟進投訴。第二樣嘢就係嗰個係咪話嘅九龍城嗰個 case 嗰度啊嘛，係咪啊？記唔記得啊？話你冇打電話報你先生嗰度啊嘛。唔係啊，係我出咗院之後同媽咪住嘅時候，我媽咪逼我去告佢咯。喺個電話嗰度係咪電話講嘢嗰單咯？嚇？係咪電話嗰單啊？話電話嗰啲就拘捕咗你先生嗰度啊？係咪嗰單啊？係咪嗰單啊？嗰單咧，另外一樣嘢嗱，我收咗線先，我再大概1分鐘打俾你，因為我哋個錄音咧，我想盡量咧分開咗佢嗰個，即係嗰個唔好一個錄音講幾單嘢，因為我哋有時要聽翻咧就比較困難，好嘛？我大概2分鐘打俾你先生再，好唔好？好。嗱，你等我2分鐘啊。好。拜拜。Hello. Hi. Hi. Alan. Yes.
I will call you after 2 minutes because separate the case conversation. Your wife hospital case is separate. Arrest you the case separate. I will phone you 2 minutes later. Okay. Okay. Secondly, my request. Could you please help me that all conversation which is with my wife in Chinese, please send me by letter in English translation. I will be very thankful to you because I don't understand Chinese. So okay, then I phone you 2 minutes later. okay. I talk to you. Bye bye. Bye bye.